上級嚟，或者揾另外一個負責人，總之可以掰到你嘅人。唔喺度，咁我今日就打電話揾佢邊個聽咯，我打到有人聽為止咯。我行埋拍佢驚唔驚？唔使啦，我跟住打電話得啦。若果你唔轉俾另外我直接打電話揾都有一個肯識聽嘅人同我講為止。咁而家你咁嘅態度，唯有揾蘋果啦，成雙騰同埋你東方啦，或者蘋果撳得到啊，大把嘢寫㗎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問到東方報業啦，佢嗰個人成嗰人完全唔到。我已經忍咗好耐啦，你哋講啲政策，我今日終於忍無可忍啦，講真。我唔需要顧後邊啦，咁就我而家使用服務中，而家佢俾唔到我，你唔滿意你可以走。佢講得好啲，呢個服務都商業機構有好多選擇唔少喎。頭先電話東方報業講嘅，你唔走就你嘅事。我而家係用緊服務。喂，唔好意思，我而家用緊服務，呢個都服務緊我係唔走你點啊？我而家使用服務中係未完成嘅，憑咩叫我走啊？你又唔係經理，又唔係特首，叫我走，收檔啊你！你唔滿意我即刻走。而家我每一步要求佢交代，我而家用緊服務啊，走咩啊？你唔好服務走啊！就後邊啲人咧講得咁偉大，得就收檔啦。着裙又着褲，簡直不成體統。哇！冇得唔玩冇睇啫嘛，就係我唔順啫嘛，同一條一樣嘅，叫佢唔順啫嘛。唔得，我而家依一刻解佢出咩出邊你邊位啊？而家我想借問世界，我呢個球員都獲得個咁樣嘅服務，唔該，喺呢一刻解決佢呢一刻。我想查翻呢度嘅記錄，你封信冇記錄 ，Sir， 我嚟查。你而家話收50蚊，你已經冇記錄，我都 Sir。65歲以上話要有資格攞到，我都 Sir。我唔同你計，而家我嚟攞嘅啦，同我計錢。所有球迷嘅都話呢度，我唔介意期得唔得？我細聲解決到啊，好啊，而家個細聲即刻解決，行開，你唔好叫我行開，唔需要，而家喺呢度。嗱，你叫我唔大聲，嚟玩管理轉好啦，大家好，樂樂。咩要我離開咯？而家眼前啦，假如而家你個職員態度我哋大包換人頭，係要收錢㗎啦。去到呢間公路啦，條數點計先？你好啊。我喺度想使用服務咧，而家有啲人咧阻我使用服務咧，想就唔聲咧，應該係你有翻啦，你有翻，因為。